啱啱買咗張飛啊，去橋咀島啊，40蚊來回啊，而家準備去坐船啊，喺呢個6號樓梯，即係上船。今日嘅泳灘唔係好多人喎，平日嘅關係啊，都比較清靜。嗱，呢個圖啦，橋咀郊遊徑，我哋而家喺呢一度，咁啊上上面兜個圈，兜去黑山頂呢度，再兜呢個橋咀村坐船走人。好，咁啊喺前面嗰度上山，呢一個好似瞭望台咁樣啊，可以上去睇下嘅。海水都幾靚啊！上山之前先落去呢個沙灘仔度睇下先。喂，幾靚啊呢個！嗱，對面呢個叫神仙井山啊，嗰度唔知點上去啦，真係要研究下先。靚啊，唔錯。藍天加白雲，好上返嚟，好準備行呢條郊遊徑，全程幾公里啊？睇下先，冇寫嘅，我有1.6公里，好呢度上山。橋咀郊遊徑，呢個下門灣起步，有菠蘿包石、連島沙洲、橋咀碼頭，好啦，好樓梯，行下樓梯先。好少啫，幾廿級。前面仲要上啊！你睇，仲要上啊嗱！上呢度高少少咧，就可以望下下邊嗰個下門灣啦，幾靚！對面呢個就神仙井山啦，好，繼續上去啦。哇！美麗嘅風景。咁啊，嗱呢個亭咧可以俾你休息嘅，你可以休可以唔休，咁啊繼續上去，都係樓梯，郊遊徑，上去上面叫黑山頂啊，97米高，好繼續上啦。嗱呢個快啦，去橋咀泳灘仲有1.4公里，好行下啲泥路先。哇！呢度咧，即係冇瓦遮頭啊！夏天真係有啲細啊，自己衡量啦嚇，擔把遮就好啲啦。
好，繼續嚟路，上頂。啊，繼續嚟路啊！嚟路好行啲喎，冇咁有啲原始路可行下啲師傅啲石屎路，行落去啲膝頭哥都傷啲嘅，行嚟就冇咁傷啊！啊，又去樓梯啦！哇呵，啊，哦，嗱呢一度咧就係黑山頂嘅最高啦，97米高。哦。嗱，然之後新徑一路行過嚟，到呢一度啦，呢個風景位啦，呢度落去橋咀嘅，一陣先落去。我哋喺呢個風景位度影下嘢先，睇下風景先。哈哈，熊貓仔啦，哦，好，靚景啊！舊西洲高爾夫球場，鹽田梓。好啦，一落去啦，橋咀1公里，一落去，樓梯一路落去，去到嗰邊一路兜去嗰度落去，就唔使上呢個頂嘅，側邊嗰落去。好，出發。羅放就幾好行啊！呢啲整得好靚啊條路。不過夏天就即係窄細啲啊，太熱啦。秋天係最好嘅啦。好，我哋喺對面嗰個黑山頂過嚟。哦，嗱呢件路咧就冇頭應該收得咁靚啦。好，仲有0.8公里，係啦，啊，又一個拍攝位啦，影相位啦，橋咀觀景台，黃霧映喺嗰邊，石屋山、雷打石、泰墩。我都睇得好清楚，大枕蓋好靚啊！擺頭墩、西壩、大蛇頂都見到晒，哦，靚景。嗱，另一邊咧就呢邊就牛尾洲啦、釣魚翁啦、柏架山都見到啊！嗱，好遠嗰個香港科技大學、鷓鴣山。上次我行過飛鵝山、大老山、橋咀，下邊係橋咀啦。黃牛水牛，哦，你啊，冇得頂啊！好，欣賞完美景，走啦，繼續呢個郊遊徑落去啦。橋咀島郊遊徑，
嗱，呢度有少少濕滑啊！嗱，呢條路接近呢個綠島係橋咀嗰個呢條路，呢就冇收得咁靚啦，有啲濕滑呢個。落過雨，好多路都係咁樣啦，濕滑啦，小心啲行啦。但呢度有樹蔭喎。好，呢度落去啦。好，一路行過嚟，嗱，你見到牌啦，廈門灣1.1公里行過嚟嘅橋咀泳灘，仲有500米，呢度落去。呢度仲有一浸樓梯啊！呢啲幾得意，呢度仲喺度搞頭仔啊！落去啦。好，差唔多到啦。呢度出去就係噶啦，橋咀。好啦，出到嚟啦。你咪直去啊，你冇路啊，直去。落翻後邊啦。哎呀，今日水漲啊，過唔到去啊！你除鞋就得過得去。好，嗱，橋咀郊野徑咁啊行完啦，今日行完呢度成條啦，橋咀郊野徑啦。我而家呢度啦，呢度就橋頭，不過我真係過唔到去而家今日。除鞋差唔多。有呢個牌啦，神隱之路，即係呢條啦。嗱，而家就係神隱之路啦，見唔見啊？中間水彩就好靚啊，嗰個水漲啊，過唔到去，睇下算啦。下次有機會再嚟過。呢個時間係下晝2點3個字，可能呢2日有雨落啊，啲水退得冇咁快啦。如果平時應該呢個時候應該退嘅。嗱，呢啲係傳説中嘅菠蘿包石啊！菠蘿包石。Stand up, Emily, stand up, let's go. 菠蘿包石。見唔見？神隱之路就呢條啦，被水掩蓋咗啦，所以係就差唔多行過去。好靚啊！呢個位超正啊！橋咀泳灘。過去嗰邊觀景台睇下，嗱，呢個橋咀泳灘啦，碼頭。觀景台，
行入嚟呢個泳灘呢度，廁所側邊有個小食亭，可以買汽水飲，13蚊一罐。好啦，橋咀洲歡迎蒐臨。好啦，今日行程完畢，準備喺度等船。嗱，呢度有踎機，我喺度等下華機啦。橋咀碼頭。